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企業導航。每一集我哋都會邀請唔同嘅企業家同我哋去進行分享。今日我哋邀請開辦婚姻配對公司嘅 Vivian 同我哋分享一下。Hello，Vivian 你好啊。Hello， 你好。Vivian，我知道咧你本身從事獵頭公司嘅工作啦，點解之後咧會開始慢慢轉型咧，開展咗婚姻配對公司嘅咧？係嗱，點解我會由獵頭公司咧？因為其實講緊獵頭公司都係真係幫人去揾工啦，咁亦都係即係幫公司去揾人才。咁而我自己就見到咧，就係話哇好重要啊！即係一個人佢嘅工作係影響到佢一生。咁但係乜嘢係更加比呢個工作更加重要咧？就係原來揾到佢真正嘅緣分，即係揾到佢嘅另外一半，揾到佢一生嘅摯愛。咁所以我就覺得哇，其實呢一樣嘢更加比揾工更重要嘅。咁我就轉行就直頭係，不如我就做呢一個婚姻配對，就幫人真係去揾一個真正嘅伴侶，真係揾一個靈魂伴侶，揾一個 soulmate 咁樣咯。非常之有使命感嘅工作啦，仲可以幫到人哋咧去尋找佢哋嘅靈魂伴侶啦，同埋終生嘅伴侶啦。咁但一開頭成立公司嘅時間，有冇遇啲咩難關同埋挑戰？你係點樣應對呢？嗱，最初其實都有即係啲客啦，佢哋係好完美主義嘅，即係例如我要個男士又係1米幾、1.8米咁樣啦，咁跟住又要靚仔啦，又要有錢啦，又要專一啦，咁個樣就直頭係即係一個明星荷里活出現咁樣。咁但係即係因為其實現實同埋真係你揾到呢一個嘅呢個人啦，係都真係叫做有個距離嘅，甚至乎就係調翻轉啦，即係有翻咁上下，就係佢哋嘅年紀啦，譬如女性咁樣。咁調翻轉就係個男士又點解會揀你咧？或者係即係大家你揀人揀你咁樣。咁所以變相就係即係做咗好多就係講緊即係叫疏導佢哋，因為我自己都係有一個心理學嘅 background 啦，咁所以就係即係幫佢哋去用翻 MBTI 啦，再加心理學啦，咁樣去轉型，咁樣即係慢慢幫佢哋梳理翻咯。所以你除咗配對嘅工作之外啦，都會去幫客人咧了解佢哋嘅需要啦，然後咧都會調節一下咧佢哋唔同嘅想法啦，令到佢更加容易咧可以配對到咧合適嘅人選嘅。咁你點樣睇喺呢個成個行業當中咧，對於 dating 嘅一個需要咧？其實嗱，我可以講話真係行業或者係 dating 啦，係越嚟越多呢個需求，因為講緊即係單身人士，甚至乎點解會咁多單身人士咧？特別係女士，就係因為女士真係越嚟越叻嘅，即係講緊佢哋嘅事業啦，各樣嘢都真係比好多男士更加優秀咁樣，咁所以佢哋反而就係梗係即係人就一定係揾個更加比自己更加叻㗎啦。咁所以佢哋就會選擇就係不如我倒不如單身，即係自己照顧自己，就都唔好話揾一個男士，我要照顧埋佢啦咁。咁所以我見到個 market 就真係越嚟越多。而喺坊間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公司啦，亦都有啲 dating app 啦，有好多唔同嘅配對服務公司，相信競爭都好大嘅喎。咁公司點樣突圍而出呢？嗱，其實我哋個分別係咩呢？即係嗱 dating app 好多時候見到某某嘅電視台都會講話，哇呢個人又俾人呃咗幾多錢，嗰個又點咁樣。咁但係我哋嘅做法就係因為我哋係有呢一個嘅自己嘅團隊啦，即係有呢個律師啦，跟住有 accounting 啦咁所以我哋每一個嘅客戶啦，即係佢哋上到嚟真係參加咗我哋嘅配對服務啦，係講緊就係話我哋所有嘢都係 fact check 嘅，即係佢嘅銀行、佢嘅帳單啦、佢嘅入息啦、佢嘅住址證明啦、佢係咪真係呢間公司要做啦、佢係咪真係有呢啲物業啦？咁我哋全部都係真係 fact check 晒，真係真實啦，我哋先至會係叫做同佢做一個 matching 咯。所以我哋冇任何假嘅成分喺度嘅。嗱，因為我自己就係美國南加州大學讀心理學畢業嘅，咁所以我自己同啲客去見面嘅時候咧，即係唔係話你想要 ABC 人，咁我就真係俾個 ABC 人你，我係真係會用一個心理學啦，再加我亦都好研究 MBTI，咁所以 MBTI 就係一個叫做16型人格啦，咁所以就係你想要呢一類型人，但係咪真係合適同呢一啲人喺埋一齊咧？好多時候就係哇，點解每一次拍拖都會去到分手，但係行唔到去最尾咧？但係原來就係我其實唔係適合同呢類型喺埋一齊，咁所以就係變相我嘅做法咧，就係我會去梳理翻究竟佢係咪真係邊一類型人係啱佢適合多啲咯。用家咧可以透過你哋咧去幫手 fact check 唔同嘅資料啦，然後咧都可以由你咧去幫手透過心理學嘅層面啦、MBTI 嘅層面啦，去睇下合適嘅對象咧到底係邊啲嘅類型啦，咁就可以更加容易咧揾到自己合適嘅另一半啦。咁你覺得咧，如果作為用家嚟講啦，喺揀選一間 dating 公司啦，或者揀選另一半嘅時候，有啲咩要留意咧？嗱，特別係佢哋係咪真係有呢一個嘅第一啦，當然係 BR 啦，係咪真係定係會係幫人叫呃人啦，作為一個橋梁啦。第二，佢哋會唔會真係幫手去 fact check 晒所有一切嘅嘢咯？咁最重要嘅即係你俾得錢就唔係玩一個免費嘅 app 啦。咁你免費嘅 app 嘅就即係
周圍都你一日可能俾10幾20個人嚟咁但係真係如果你話一個 dating 公司嘅話，佢係好多嘢都一定要係 fact check 晒咯，係啦，就真係要實名登記啦，跟住之後佢哋嘅入息啊，各樣嘢全部都要真實咯。平時咧喺公司嘅宣傳方面咧，通常係用啲咩渠道去做宣傳嘅？我哋好多都真係 referral 嘅，係啦，咁因為我哋自己公司亦都有好多嘅成功例子啦，咁好多客佢哋嘅身邊嘅朋友啦，甚至乎即係佢哋叫做呢個 package 完咗之後啦，暫時都未揾得啱嘅，佢哋都會 repackage 啦咁。咁我哋公司嘅 website 啦、social media 啦，我哋自己即係我自己都有一個個人 IP 啦咁樣，咁所以都有不同嘅訪問啊，或者係即係直播啊，都會揾我上去咯。有好多唔同嘅多元化渠道去做宣傳啦，就可以令到更加嘅用家咧見到同埋留意到你嘅公司啦。再加上口碑宣傳啦，相信你要提供好好嘅服務啦，先至可以令到咧用家再介紹佢嘅朋友咧去光顧你哋公司。咁唔知道咧喺未來發展方向方面咧，有冇啲咩新目標或者新計劃咧？嗱，因為我哋公司除咗即係齋1對1配對啦，我哋都有呢一個形象指導啦，同埋呢一個嘅即係髮型啊，同埋教佢點樣去食嘢，即係 etiquette 啦、禮儀啊方面嘅。咁所以我哋除咗係即係叫做單一嘅俾個人嚟咁樣，我哋都會一個成個 package 係每個人都係㗎啦，即係你第一下見嗰人都係一個比較外貌協會啲啦，你都會睇人哋個形象啊，睇人個樣先。咁所以呢個我哋會包裝好晒，教晒佢一套點樣去真係impress 對方啦 ，impress 個異性啦，咁樣先出去。的確係啊，喺我哋選擇人哋嘅同時咧，人哋都會選擇我哋啦。咁所以咧，無論配對公司咧，除咗咧去提供唔同嘅 matching 服務之外咧，都係由內在啦、外在啦去提升用家嘅一個 package 啦。今日非常之多謝 Vivian 嘅分享，thank you。冇問題，thank you。